咁啦，先請佢哋上嚟啦。我哋有請鄭伊健同埋著名模特兒樂基兒 Gaily。Hello。嗱，頭先嘅8位嘉賓咧，分別咧 Hello Gaily。咁啊，都同我哋咧就講過唔同嘅話題啦，剩翻2個啫。不過咧，我哋咧喺呢個未傾偈之前咧，不如咧我玩個測驗啦。我想問咧，其實你哋兩個畫嘢 O 唔 OK 㗎？你唔使問啊，我正常啊 ，sorry， Gaily 唔使問啊。即係好離譜啊！係你得你就係。我 OK， 我其實少表演畫嘢嘅。其實唔使表演，我同你做個少少嘅 test。咁啊，不如咁啦，我哋有個畫板喺度，各俾一方啦。咁啊，伊健過嗰邊啊嘛。好啊。OK，so what we're gonna hear， 我哋究竟要做乜嘢咧？我哋呢個測驗咧，其實就唔係測畫工，咁啊，我哋咧做一個屋樹人測驗。咁啊，要你畫間屋、畫樹同埋畫人。咁啊，你心目中係啦，你想點畫咧？開始啦，開始。其實咧，屋樹人咧係一個非常歷史悠久啦，同埋好出名嘅心理測驗啦。單憑咧即係呢3樣唔同嘅嘢，佢哋畫出嚟嘅時候咧，就已經可以反射到咧，就係每個人內心咧，究竟佢哋潛意識，佢哋希望係點樣啦，想做啲咩或者啲咩表達㗎啦。咁啊，同時咧，其實單憑呢個測驗咧，都可以改善到自己好多嘢嘅喎。好低啊！差唔多。差唔多，等我睇伊健嗰邊先，我去巡場好啦。咦，其實咧睇呢個屋樹人嘅時候咧，因為今日個時間有限啦，我可以快講，因為咧見到個特色咧就係其中樹咧就係代表咧你同一個外界嘅接觸嚟嘅。咁啊啲人咧，如果啲樹咧啲樹枝咧係好粗啊、好大啊，同埋好伸展嘅話咧，即係話咧你係比較 outgoing 啦，同埋你好重視友情嘅。咁啊同埋咧最緊要個人啊都係向外嘅，即係喺屋外邊嘅，所以你好重視咧外邊嘅網絡啦。呢個就係鄭伊健，呢個咧係當我諗，如果大部分人啦一睇嘅時候咧，呢一 part 就係個精髓所在啦。好，跟住我望下 Gaily 嗰邊啦，睇下先 ，Let's have a look。妖得意喎，睇下先。嗱，佢棵樹咧同伊健嗰個好大分別啦，因為咧個重點係唔係喺呢度嘅，你會見到咧，噔噔噔呢度，因為咧我見到咧有 Gaily 喺度啦，有邊一個咧？我估應該點都係特別嘅朋友嚟嘅，係。咁啊，其實咧，我啲重點咧，我會睇到喺呢度，因為咧屋咧係代表你嘅家庭觀念啦、愛情啦。咁如果佢係畫得啲人喺入邊嘅咧，即係話呢個人咧係非常注重愛情啦，同埋非常注重家庭觀念㗎啦。啱唔啱呢個景？啱。Gaily，愛情對你嚟講究竟係乜嘢咧？開心同埋一個家庭咯，同埋屋企入邊。咁點樣可以將個愛情咧，即係可能平時有咁多工作啊，都可以將佢保持住好新鮮嘅狀態咧？其實最緊要都係大家溝通，同埋大家去做多啲 more interesting 同埋 exciting 新嘅嘢。即係自己都要不停做啲嘢啦，係咪啊？買 balloons 嗰啲都係，成日都見到佢會買啲氣球賀生日嗰啲嘢都係。依件要問翻你啦，咁啊嗱，佢個測驗都幾準啦，因為佢話原來 Gaily 咧真係一個好注重愛情嘅女仔嚟嘅，同埋都知道咧要做嘢㗎啦。咁你嗰方面咧就見到係一個好重視友誼嘅人啦。咁啊，究竟點樣可以維係到一個好好嘅友誼咧？首先友誼嘅建立就即係好似今晚咁，我哋大家都係有緣分先會見到，或者啲朋友其實都識得啦。咁我覺得我哋由讀書開始，我哋身邊嘅朋友好緊要，到做嘢啦。其實每個過程裏邊咧唔可以缺少朋友嘅。咁好多時，譬如你可能就算 keep 得到啦，咁可能大家都會其實 keep 之前咧都會諗啦，喂，點樣先分到邊啲朋友係真㗎？呢個都要講眼緣嘅，亦都係緣分，亦都係經歷一啲磨練啦。即係其實我諗我哋喺娛樂圈做咗咁耐，都識咗好多朋友，或者有啲朋友都離棄咗你。咁但係我覺得最緊要係大家攞個心出嚟，共到患難同埋共到富貴咯。哇，好緊要啊！共患難啊，共富貴，所以難怪咧，伊健咧喺圈內圈外咧都係超出名、超級多朋友都係。好咁啊，Gaily，咁啊，平時問翻你啦，咁啊咁嚮往愛情生活啦，會平時咧都好中意咧，即係將你嘅生活上面嗰啲 SMS 啊，所有嘢都留低佢咧，會 keep 住呢啲。其實會咯，同埋有陣時會影相咯，因為我自己都好多狗啊、貓啊喺屋企，咁都好中意影啲相儲低咯。我知道咧，其實咧講到今次嘅 experience extend 得好啱你啦，因為咧佢哋喺個 message 方面咧都幾方便嘅，因為好多 function 你都想同佢哋 share 下，係咪咧？
係嘅，因為有陣時做嘢啦，特別我嗰行好多時都唔得閒，同埋有陣時化妝整頭你又唔想騷擾第二啲 model 喺度做緊嘢，咁就全部都要靠 SMS 咯。同時咧，我亦都係啦，因為你啲 SMS 咧最方便咧就係喺你聯繫嘅時間咧，可以成日睇翻好多過記錄啦。咁啊，至於講到 Timescape， 我想知啦，呢個用家咁啊，即係攞個電話出嚟先，拎出嚟啦。咁其實呢個都係一個，即係你知我都好多朋友啊，佢哋嘅嗜好有唔同啦，我哋可以將佢 group 埋一齊啦 ，MSN 啦、Facebook 啦，或者甚至乎最近影嘅相啊、發生嘅事情嘅，因為我有啲小學同學中意用呢個 Facebook， 有啲人唔中意，咁所以 group 埋佢一齊用咧，我覺得啊好啦，咁啊所有朋友都知道發生緊乜嘢事啦。係啊，同埋我知佢方面咧，就係你頭先撳過一個掣咧，叫做 Infinite Button 啊嘛，因為一撳嘅時候咧，其實你可以 check 翻咧，究竟咧你之前同個朋友咧，可能佢曾經喺 Facebook 講過啲乜嘢啊 ，SMS 嗰啲。同埋最方便係真係掂一下，掂一下你真係好清楚知道晒。但係先啱啱喺度拍嗰條片。不過蒙查啲，可能入邊黑得滯嘅，或者啱啱太忙啊。不過咧，我諗咧依件咧大家都知啦，對於呢個高科技啦、電換產品咧最啱你啦。同埋你又咁中意同一時間開咁多嘢嚟睇咧，佢入邊嗰個 multi-tasking 都應該好啱你嘅。係啊，其實我即係我用呢啲科技嘅電話用咗好耐啦 ，smartphone 啊，Pocket PC 到而家，以前係㗎，以前好麻煩，好多嘢開咗之後要自己親自刪，但係而家其實唔需要啦，可以連續開8個網頁啦，聽埋歌啦，甚至乎我最中意嘅打機啦。影相啦，乜都齊嘅。不過可能對你嚟講8個都係啱啱好啊。OK 嘅，暫時足夠。好厲害啊！好，唔該晒鄭伊健，亦都。